大家好啊，我係 Ivan 啊，歡迎大家收看我哋新漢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介紹一下呢個 C-Music 嘅 Home Theater 呢個新款嘅喇叭。咁啊，呢個 Home Theater 喇叭咧，佢有一個6寸同8寸嘅唔同嘅 model 嘅。咁亦都有朋友問過啦，咁同佢之前呢個 BA28 嘅款式有咩唔同啊？咁樣，咁最主要嘅分別咧 ，BA28 咧佢係專門 for sparking 喺呢個街頭表演啊用嘅多嘅，咁佢又多咗呢個吉他嘅 IR 啦，咁啊 selection 嘅greenback 啊 bull 啊同高嘅，咁啊專門 for 街頭表演多嘅，即係適合攞去出邊街嗰度咧，佢就有呢個電池咧，續航力有成12個鐘頭嘅。咁而新款咧 Home Theater 咧，佢係專門放屋企使用多啲嘅，所以睇個樣方面咧，咁啊 BA28咧就會比較粗野一啲啦。咁啊 Home Theater咧，佢個款咧就係適合家居就靚仔一啲，同埋有6寸同8寸咧，每隻款都有3隻顏色唔同嘅選擇嘅。咁啊 Home Theater咧，佢係專門 for 咧屋企就會俾你好簡單咁啊接駁到就可以唱到卡拉 OK 用，同埋咧就可以俾你駁埋電視機咁用嘅，因為佢有埋光纖輸入咁樣，同埋可以接駁你嘅藍牙咁樣，亦都有呢個 aux in 同埋USB-C 嘅 Type-C 嘅。咁頭先講過啦 ，Home Theater 就專門 for 屋企使用多啲啦。咁後邊啦，咁佢有呢個咪輸入啦，有1同2，咁2咧就可以 for 你接駁翻吉他嘅。咁另外頭先講過啦，佢如果接駁電視機輸入咧，就有光纖啦。咁我哋照樣接駁咧，有 analog 嘅話咧，就可以 aux in。咁啊，另外仲有 Type-C input 嘅。咁我哋見到呢個啦，有個 SteelLink， 咁啊佢就可以駁翻 Type-C 咧，接駁埋佢另外一隻嘅喇叭嘅，咁就可以同時一齊2隻使用嘅。咁啊，佢呢度咧就有翻獨立嘅 input 嘅鏡校啦，咪呢度、吉他呢度都有嘅。咁另外呢個聲音 aux 輸入，同埋呢度都有 aux output 嘅。好，頭先我哋講過啦，咪呢度咧就有咪1、咪2啦，咪2嗰度就可以去翻咪同吉他嘅設定嘅。咁啊，高低音啦，同埋 reverse 啦。好，因為我哋頭先講過咧，呢個 Home Theater 咧就專貨喺屋企唱卡拉 OK 多嘅，佢所以比 BA28 咧多咗個 echo 嘅添嘅。如果我哋接駁2隻喇叭咧，就可以分翻左右同埋 mono 嘅，呢度揀翻。咁亦都我哋用得最多嘅咧，我諗係藍牙輸入啦。咁啊，呢度 music 呢個位啦，藍牙輸入就可以 playing 翻個 music mode 咧，都會比較多一啲設定嘅喎。咁啊，有卡拉 OK 啦、Hi-Fi 同埋人聲突出嘅，就可以自己揀翻。咁啊，我哋最緊要有呢個 master 嘅 volume control 啦。咁佢亦都同之前秉承咗BA28 一樣，佢係支援唔到呢個Apps control 嘅，所以我哋電話嗰度 download 咗嘅 Apps 咧，亦都可以當一個遙控器咁樣控制嘅。咁今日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咩查詢咧，歡迎喺度留言聯絡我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